Hello，我係 Yanny。咁上一次就同大家介紹咗呢一個菠蘿照燒汁。咁今日我就用呢個菠蘿照燒汁教大家做另外一個食譜。呢個食譜叫做菠蘿照燒三文魚，食起嚟好惹味，而且做起身嘅話就超級快手。大家得閒可以試下喎。首先我哋準備一下食材，小米椒1到2隻，中意食辣嘅話可以放多啲。蒜我哋將佢切碎，新鮮嘅挪威三文魚切大塊就得噶啦。仲有菠蘿塊，冇新鮮嘅話亦都可以用罐頭嘅。最後係菠蘿照燒汁，具體做法前幾期分享過食譜，大家可以去睇睇。三文魚切好之後，表面撒啲鹽同埋黑胡椒。然後鑊入邊落牛油果油，將三文魚塊亦都放入去鑊入邊，魚皮嘅一面朝下。魚皮煎好之後反面，將三文魚表面都煎上色，唔需要全熟嘅，因為一陣仲要再煮。煎好之後就夾起身備用。同一隻鑊用鑊入邊剩低嘅油爆香蒜末同埋小米椒。蒜香味出嚟之後就倒入菠蘿塊，翻拌一下，等菠蘿都裹上呢個蒜香味。跟住將三文魚同埋菠蘿照燒汁亦都倒入去鑊入邊，將食材全部翻拌均勻，加少少水或者菠蘿汁，細火煮1分鐘。出鑊之前我哋可以試下味道，中意甜嘅話可以適量再加啲糖。一個酸甜送飯嘅菠蘿照燒三文魚就做好啦。好啦，今日就到呢度，祝大家好胃口。